好，我哋嚟睇下解聯立二元一次方程嘅題目啦。咁啊，首先要知道咩叫二元一次方程啦。二元嘅意思咧就係有兩個 unknowns，即係例如有 x 同 y 啦，咁有兩個未知數啦。而由一次方嘅意思咧就係最高係一次方嘅。OK，咁呢個就係叫聯立二元一次嘅方程啦。咁咧公考試年年都會問啦。咁啊步驟咧有5個嘅，第一個就係求乜設乜，咁啊設兩個未知數嘅啫，多數都係設 x y 啦。然後第二個就係翻譯個題目啦。咁啊寫成兩條 equation， 咁然後就係解個聯立方程啦。咁啊記得啊解個方程嘅時候咧，我哋多數都會配合呢個 program 二用噶。咁啊記得啦，係入未知數前面嘅係數啦，即係 A 前面嘅係數啦，未知數前面係數常數項，然後未知數前面係數，未知數前面係數同埋常數項。常數項我哋就放喺右手邊嘅，即係入喺 program 二嘅時候。最尾記得文字睇文字答。咁咧有少少嘅 skills 咧，我哋要知道嘅。咁啊第一個就係翻譯嘅技巧啦，就係較為是比咧，其實都係等於嘅意思嘅喺數學上。咁啊落咗等於，左邊嘅文字就喺左邊，右邊嘅文字喺右邊。咁啊我哋睇下幾個例子你就明㗎啦。好，咁啊呢個 A 比 B 係高10cm，咁究竟你要點翻譯咧？其實哇好難，好似邊個比邊個大唔使㗎。落咗等於，較為是比係等於啊嘛，咁所以條式係咩咧 ？A 係等於 B， 高嘅意思係咩啊？加咯，係嘛？高10cm， 咁所以咧條式咧就諗成咁啦，可以咁記得啦，唔好用你細個咧嗰啲文字嘅理解啊，嘗試係用翻呢啲咁嘅翻譯技巧啦，咁你就會容易做好多。記得唔好用語理分析，即係唔好用中文去諗呢件事，其實都幾簡單嘅。如果你用數學咁，好睇下呢個咯喎，較為是比，比係等於啦 ，B 係等於 C， 又大10% 喎，記得啦，大10% 係咩意思啊？係由原本嘅1啦，再加到10%。咁啊，你成日都會錯嘅位置咧，就係咩咧？冇錯，我哋成日都會寫成咁噶嚇，可能淨係乘10%。哇，明明大10%，點可能淨係乘10%咁縮細咗個數啊？咁啊記得啦，要係1加10%，所以咧條式咧應該就會係咁啦。OK， 咁啊下邊呢一條咧3你就係較為 C 較 D 的3倍再加4。嗱，你成日都會諗邊個加4邊個減4，唔係咁諗噶。落咗等於，左邊嘅文字就喺左邊，右邊嘅文字就喺右邊，然後3倍咁啊就咁乘3咯，然後再加4，加4就係呢個啦。嗱，唔好諗邊個係加4邊個減4，唔係咁諗嘅，係落咗等於，左嘅嘢就喺左，右邊嘅嘢就喺右嘅啫。OK 嘛？明唔明啊？個遊戲就係咁。好，咁然後有少少 concept 你要知道啦，就係我少咗，你會多咗㗎。咩？例如我好簡單。阿 A 咧就俾咗 B 10個唔知咩啦，蘋果咁啦，咁啊佢哋嘅數目相等，咁你點樣翻譯呢條式咧？好簡單嘅啫。阿 A 咧就俾咗10個佢，好俾咗10個佢，咁咪阿 A 少咗10個啊，係嘛？咁佢同阿 B 嘅數目相等，記住啦，我少咗 A 啊少咗，隔離嗰個咧一定會多咗㗎嗱。OK 嘛？咁呢條就係佢哋嘅數目係相等，咁我哋咪可以等於佢咯，係嘛？咁咧成日錯嘅位置係咩咧？我少咗，人哋又冇多咗，咁呢個係錯啦。另外一個錯法咧就係無啦啦我冇少到，人哋又多咗，咁啊呢個係唔啱嘅，呢兩個都唔啱。咁啊所以記得咯，我少你多。然後咧第二個 concept 咧就係價量，價乘數量就係等於總值㗎啦，價量。好，例如10蚊撈麵賣咗 X 個，咁我想問下你收入幾多錢啊？咁咪就係10乘以 X 咯，我哋咪寫10X 咯，咁就係記得啦，價格乘數量就係總值。OK， 然後第三個概念成日都會問㗎啦，就係盈利百分比。記住啦，如果題目咧俾咗盈利百分比個數咧，就唔該係用呢條式。咁啊〜呢條式就叫做售價會等於成本加盈利百分率。咁啊，哇 Sir 呢個唔明點解喎？咁我哋首先用生產者角度，我哋做嗰個廠商嘅角度諗啊。例如我而家好同你講，我哋個計數機係100蚊成本嘅，我哋而家想賺暴利，賺90%。OK， 即係盈利百分率要90%。咁我想問下，我哋要賣幾多錢？聰明的你咧，你都應該好快會答到我係190㗎。OK， 但係問題係個190你點樣出嚟咧？我哋會得出呢個結論嘅就係咩啊？原來個成本係100蚊，個盈利百分率係90%，咁我哋咪咁樣寫咯，係嘛？咁啊售價就係呢個。所以咧，其實咧
我哋係知道有呢條式嘅，只不過咧我哋好少用生產者角度去諗，即係個廠商角度諗，咁我哋就好難記呢條式。總之記得題目俾盈利百分率咁我哋咧就要用呢條式啦。OK， 售價會等於成本再乘以1加盈利百分率。OK， 咁好啦，咁我哋開始慢慢做啲 past paper 啦。好，咁咧首先做之前咧有啲同學仔咧就要知道一啲嘢，就係 DSE 咧最高係105分啦。咁啊甲1係呢一個，甲2係呢跟住佢分甲1部啦、甲2部啦同埋乙部。咁啊都係35分滿分嘅。咁啊記得啦，其實咧喺甲1即係頭9條咧嗰度咧，我哋會有一分咧係要俾喺呢度嘅，就係給予只係得 x 或者 y 嘅線性方程。咩意思咧？我哋翻譯咗2條式，咁啊寫咗出嚟好乖。咁啊記得啦，要將佢令到佢變成淨係得 x 或者 y 嘅一個方程，咁我哋先會得有中間呢一 m。咁每年都係㗎，我哋睇下13年都係咁樣嘅。寫2條式，咦呢度又係只係得 x 或者 y 喎，你望下呢條式啊，只係得 x 或者 y 喎，係嘛？淨係得咁，我哋要攞埋呢一分咯。咁啊，下面嗰個撳計數機你就出到。好，我哋好快望埋下邊咧，都係啦，寫2條式之後咧，又係代入嘅咧，15年呢條，咁啊記得啦，淨係得 x 或者 y。咁啊好，繼續睇落去啦，都係一樣噶，你見到給予即係 x 或者 y。咁啊呢個都係寫2條式，咁啊咩 for getting a linear equation in x 或者 y only 啦，咁都係咁啦。你發現年年都係咁噶，係啊，年年都係咁啊。OK， 咁啊繼續落去啦，都係咁。OK， 咁所以咧，其實咧，我哋要做嘅嘢咧，就係好簡單嘅 set 2條式先。OK， 然後求其代做1條式，代落另外1條式，咁啊呃埋呢一分，然後撳計數機出答案就 OK 啦。好，咁啊你唔明咧，我哋開始睇下啲題目啦。咁啊好，首先咧一開始咧佢就話，喂，2012年呢條，哇而家有6個展區啊 ，total 咧有132人。OK， 好，咁首先咧都話求乜啊切乜啦，咁啊求成個展區啊，成個展區入邊嘅男人啦係 X 人。OK， 咁啊各位有個位置咧要知道㗎，我哋要為咗要寫得快少少咧，我哋咁啊設男仔頓號之後女保安嘅人數分別為 X 頓號 Y 人。咁點解要咁寫咧？就係因為你寫分別為咧，你就唔使寫2次前面呢堆嘢啦，咁樣就會慳少少時間。OK， 咁好啦，睇住咯喎，而家要求男仔係 X 人啦，即係全個展區係啊，全個展區係 X 人，即係呢度係全部 X 人。好，第一句翻譯，咁啊好呢個咧，咁啊應該冇咩問題㗎，就係6個展區入邊有132個人，咁即係男加女就等於132啦。我相信第一條就冇咩問題，但係問題係第2條。好啦，睇住呢一句説話，紫色呢句説話咧就有伏㗎，小心啲睇住咯喎。而家咧分為6個展區㗎，咁啊每個展區均有相同人數，咁就好似我上面呢個圖咁啦。成個大展區就係我哋分咗 X 同 Y 人啦。佢而家就話咧，每個展區內男仔嘅人數咧都會多過女仔4個人嘅。sorry 係女仔嘅人數都會多過男仔4個人嘅。好，但係我哋而家要求嘅係咩啊？係成個展區啊，小朋友，我哋要成個展區。佢而家講緊咩啊？喂，每個展區每一個細個嘅女仔都會多過男仔4個人。咁我想問下你啊，成個展區嚟講，每個展區佢仲要相同人數啊，每個展區女仔都多男仔4個人。我想問下有幾多個展區？冇錯，有6個展區咯。咁即係咩意思啊？女保安嘅人數咧，我哋啱啱設咗係 Y 噶嘛。女仔嘅人數其實會多過男仔嘅幾多啊？會加翻幾多啊？係咪就咁加4個先？唔係啊，個原因係因為咩啊？冇錯，我哋有幾多個展區？有4個展區，sorry 有6個展區啊。咁所以咧，你要乘嘅話咧，就要咁樣乘啦。就係咦咩意思啊？全部展區佢成個中心嚟講，男加女咪132咯。好，然後全部女仔會等於男仔，再加多幾多個？唔係加多4個啊，唔係加多4個啊，係加多4乘以6啊，因為有6個展區啊嘛。OK， 每個都會加6，每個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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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加6。sorry， 每個都加4啊，每個都加4，每個都加4，咁咪4乘6咯，得唔得啊？明唔明啊？個遊戲就係咁嘅啫。好，成日都會犯嘅錯誤咧，
就係嘅，記得唔好就咁切男同女啦，因為你而家咁，如果我哋咁切嘅話咧，我哋係唔知道究竟係切緊每一個小展區啊，定係成個大展區，我哋係唔知㗎，咁所以咧切得好少少啦，呢個未知數。好，之後咧就撳計數機啦，咁啊撳計數機出個數嘅啫，咁啊要入嘅話咧就係入咩咧？因為我哋要放翻個形式啦，嗱呢個位置咧我哋唔使寫落嗰個答題簿嗰度，記得啦，入嘅時候咧我哋要放翻靚佢，咁應該係會咁樣入啦。46就64就24啦，係嘛？咁啊好啦，按計數機嘅時候我哋會入咩啊？11132，然後-1同埋24咯。咁所以咧我哋會得出11132負1之後就係4×6啦。咁啊原來我哋得出咧就會得出呢個 x 等於54，然後咧就 y 等於撳多一下啦，咁啊78。OK， 好，咁咧所以男仔人數咧就我哋可以直接寫下所求人數咧，男仔咪54個人咯。OK， 記得文詞睇文字就好。我哋有講過啊，我哋仲差一步啦，嗰步係咩咧？呃埋嗰一分就係 given 只係 x 或者 y only 啊嘛。咁好簡單嘅啫，我哋就係將第一條式照抄，即係呢條式係叫第一條式啊。第一條式照抄到第二個未知數嘅時候咧，佢就變成一個括號，OK 嘛？變成一個括號，咁然後咧繼續寫第一條式，然後咧冇錯就將呢嚿嘢咧就擠落去呢個 y 嗰度，即係好簡單嘅，就係意思就係將個 y 代入去第一條式嗰度咯。咁所以變咗 x 加24啦，你可以寫或者4×6都得㗎。OK， 咁咧現在咧我哋就攞埋呢一分叫咩啊？給予只係得 x 或者 y only 嘅一條方程。阿 Sir 唔係喎，我可唔可以將呢條式 x 做主項，咁然後塞翻落去第一條式都得㗎。咁啊，總之邊個方便我哋就做邊個咯。咁總之要攞埋呢一分啊。OK， 咁所以個比分原則咧就係寫兩條式咧會有2分啦。咁然後咧代入會有1分啦，答案會有1分。OK， 就係咁。好，咁我哋再睇埋落去下邊啦。咁啊好簡單啦，我哋就切咗梨啦同埋橙咧價錢係分別 x y 啦。啱啱講過，我哋為咗咁樣就會寫得快啲。好，咁啊第一條式慢慢翻譯嘅啫，好簡單。咁呢個都唔係好難啦，就係7個梨啦，3個橙咧就等於47。呢條第一條式啦，第二條式同埋呢個應該要寫翻呢個會好啲啊。OK， 好，咁然後就5個 x 啦，加6個 y 啦，就等於49。好，撳一撳計數機啦，咁啊入咧就係7啦、3啦、47啦，7、3、47、5、6、49啦。咁啊第一個會出5啊 ，y 咧就會出4啦。咁所以我哋而家求緊咩啊？求緊梨啊，個梨係咩啊？個梨就係 x 咯。咁啊所以所求價錢咧就係4蚊咯。sorry 係5蚊啦，5元啦。好，問題係點樣去代落去啦？咁啊好簡單嘅啫，將第一條式呢條第一條式啦，抄到第二個未知數變成括號，嗱繼續抄第一條式落去，好啦，然後第二條式咧就做 y 做主項，好啦，你可以用腦喺隔離諗，亦都可以寫喺草稿紙嗰度啦。好，呢條式 y 做主項，咁你應該要點啊 ？y 做主項塞落去啊嘛 ，y 做主項，你咪將45x 係咪掉過去啊？即係咩意思？就係將呢個嘢唔要掉過嚟先啦，係咪變咗咁啊 ？OK， 好，然後再將佢除埋個6過去，所以咧 y 係等於咁噶 ，y 係等於除翻個6過去嘅啫。咁咧，現在咧你就可以將呢條式咧塞落去，即係sorry 係將呢條式咧塞落去第一條式嗰度啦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49減5x 就 over 6。咁啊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個步驟咧就係將第一條式抄一次先，然後抄到第二個未知數嘅時候變成括號 ，OK， 咁咧然後就第二條式就將佢做 y 做主項，然後就塞落去第一條式嗰度，咁就係咁嘅啫。咁你做得多你就知道嗰一分係點攞。總之佢淨係給予只係得 x 或者 y only 嘅一條方程，咁你咪可以做到咯。OK， 就是這樣。好，落去睇下咯。呢一條咧就要留意下啦，小心呢啲位置啦。第一句。佢就話佢哋擁有嘅數目係即係貝寧擁有嘅數目係智偉嘅4倍。好，用我哋較為試比啊，維係等於咁我哋切咗
呢個配零咧就係 x 啦，智位就係 y 啦。咁即係咩意思？第一句就係 x 會等於 y 4倍，即係乘以4啦。咁我哋寫好啲，咁即係4y啦。呢度第一條式 OK 嘛？好，第二條式啦，紅色呢條式要點做？哇！佢話現在配零將佢嘅蘋果14個，即係俾智位，咁佢咪少咗14個咯 ？OK， 配零少咗14個，智位會點啊？冇錯，智位會加12個咯 ，OK 嘛？咁佢哋兩個嘅數目就會相等，咁即係呢一句説話就係將佢哋兩個要等於埋啦 ，OK， 等於埋啦，可以嘛？咁就係咁嘅啫。好，如果 OK 嘅話咧，咁我哋就試下撳計數機啦。記得喎，撳計數機嘅時候咧，留意自己要按嘅時候要按呢個位嘅喎。OK， 要將嗰啲嘢放埋一齊啦。咁你咪知道12加12即係24啦。咁你按嘅時候撳計數機咧，你就要按1啦、-4啦、0啦、1啦、-1啦、24。咁我講得太快，你就loop 多次條片啦。咁啊 x 會等於32啦 ，y 就會等於8啦。OK， 好，咁如果係咁嘅話咧。佢而家就話喂要總數喎，咁你就要答埋啦，所求總數啦，所求總數，總數就會等於兩個加埋啊，32再加8啦，等於40個嘅 ，OK， 好，咁啊點呃埋嗰條式啦，咁啊點呃埋，咁啊好多個做法嘅，咁我做個最簡單啦，你呢個已經做咗主項噶啦，咁你咪塞落去第二條式咯 ，OK， 咁阿 Sir 話你啱啱唔係話第一條式抄完之後即係將第二條式做主項塞落去嘅，邊個容易咪邊個做咯。咁我當然啦，你可以用呢條式咁樣執落去咁都得嘅，應該最快。咁用翻我第一個寫法啦，第一條式抄到第二個未知數變成括號，好，然後第二條式呢個y 做主項啦 ，y 做主項咁即係咩 x 減12減12即係24啦。咁你都仍然都可以攞到1分嘅，呢度都可以有1 m 喺度。OK， 明唔明啊？咁都可以咁做啦。OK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再睇多條咯喎。好，呢個咧就會用到價量噶啦。好，咁我哋睇下問題啦。咁啊，哇，有正價特價票，咁啊正價係呢個錢，呢個優惠價係呢個錢。好，佢而家啦，好睇住咯。呢一個數目，呢句説話就係話，哇，正價票嘅數目係會為啦，等於啦優惠票嘅5倍。咁好啦，呢一句咧應該唔係好難翻譯嘅啦。好，咁首先要設咩啊？就係兩張唔同嘅門票分別嘅數目係 x、y 啦。咁第一句説話就係咩 ？x 我當正價門票係 x 啦，會等於 y 再乘5啊嘛。咁好啦，第一條式我咪寫咗呢一條式出嚟咯。OK 嘛？明唔明先？好啦，現在睇下啦喎。哇！如果佢售出嘅總金額total 啊，呢個係 total 啊，即係總啊，咁就係咁啊。咁點樣去揾個總出嚟？啱啱咪講過咯。總值係咩啊？價錢乘數量，價錢係咩啊？冇錯，分別係咁啊。咁數量係咩啊？冇錯 ，x、y 咯。咁即係咩意思？正價票係呢個價錢 ，OK。佢賣咗幾多張？佢賣咗幾多張？賣咗 x 張。咁即係佢呢個 ，OK。即係佢賣咗 x 張，咁咪呢個 total 價錢乘數量就會等於總值。呢個係咩啊？價錢再乘翻數量，咪總值咯。兩個總值加埋，咪就啱啱好係呢個 ，OK 嘛？好，咁然後咧又係啦，聯立方程嘅啫。咁啊撳計數機啦。好，入嘅話就係-5啊，要記得係-0，即係126啦，785096。咁樣好，撳一撳計數機，咁啊發現咧佢係360啦，然後呢個係72啦。咁所以咧所求嘅總數咧，所求總數啦，咁啊兩個加埋一齊啦，自己撳一撳計數機，原來咧3再加呢個啦，就等於432張。好啦，咁張咧就係咁簡單嘅啫。好，呃埋佢1分啦。呢條式已經做咗主項啦，咁你吉落去下邊嗰條式咧就會容易啲啊。咁所以咧呢個咧亦都可以將佢直接放落去嘅啫，即係直接放落去。咁你應該會容易做啲嘅。阿 Sir 唔係第一條式做主項咩？有啲邊個快咪邊個做咯。咁啊，總之你要做到就係一條式有得一個未知數，咁佢就要俾個分。我而家要將個做法係將呢個嘢塞落去，係啦。咁你當然啦，用另外一個做法都可以啊，你可以嘗試下。OK， 好，繼續落去啦。嚟啦！佢話而家佢話求原本個樂園嘅人數係嘅成人係幾多？咁咪設成人同埋小童咯。阿 Sir 點解知小童嘅？因為個變數一定係
得兩個啫嘛，永遠都係。好，咁第一個你要知道咧，就係冒號就係除號嘅意思。好，咁我哋翻譯第一句啦。咁就係咩啊？較為是比，為係等於啊嘛。好，咁冒號就係除號，咁即係咧佢變成咁。O.K. 乜乜之比，即係乜乜 over 乜乜啦。咁所以第一條式咧就係咁簡單嘅啫，就係咁。冒號係除號要記得啦。好，然後啦，翻譯第二條式啦。哇！呢個另外一個 situation 就係較為是比嘅為喺呢度喎。佢而家咧就係話唔知乜乜乜乜等於呢個啦。冒號係除號啊嘛。好，嚟咯喎。現在有9個成年人同埋24個小朋友入去。咁首先咧，成年人加幾多個？加9個咯。好，現在嗰個小朋友就加24個咯。佢嘅人數就為啦，即係等於啦。咁你咪發現咗有兩條式咯，咪就係咁簡單啫嘛。好，然後啦，記得啦，喺呢度咧，你亦都可以咁樣做嘅，你可以做多一步啦，即係你可以做多一步，將佢變得靚啲啦。然後咧，首先將呢個嘢乘過嚟啦。OK，咁我哋應該得出呢個啦，就係6x 啦。好，然後右手邊應該係會等於呢個啦。好，寫完呢個啦，咁然後一樣啦，都係咁樣交叉相乘嘅啫。咁啊，你可以撳計數機啦，慢慢咁啊，原來6係呢個嚟。然後咧交叉相乘，即係將呢個乘呢個，呢個乘呢個咁。好，然後就8 y 啦，再加8乘24啦，咁啊192啊。OK， 好，咁現在咧，咁我哋撳計數機啦。好，第一條式係按咩啊？6負13 0啊，之後第二條式係7負8，之後192減63，咁啊好，咁你所以得出咧 x 同 x 咧就等於39，y 咧就等於18。OK， 咁佢就係原本嘅人數，所以原本嘅成年人啦，成人人數就會係39人啦，因為你啱啱計咗出嚟嘅。OK， 好，然後又係咁啦，又係將第一條式抄落去，之後第二條式做主項啦。咁當然啦，你可以話阿 Sir 可唔可以將呢個 x 做主項，直接塞落去呢個啊？咁都得，咁好啦，咁我哋嘗試下將呢個做主項塞落去咯。咁啊，所以將第二條式啊做抄落去啦，就係呢個啦。咁啊，冇乜所謂嘅，你總之寫到呢一步佢都要俾分嚟嘅。OK， 咁啊塞落去咯喎，咁啊 x 做主項。咁即係咩啊？咁自己諗下啦，就係13y over 用翻紫色啦，13y over 6啦。咁啊，你塞落去呢個。咁當然阿 Sir 你用 y 做主項得唔得？塞落去都得，冇所謂。總之你見到一條式一個未知數就係咁嘅啫。OK， 可以嗎？咁就係咁啦。好，記得咯，考試有時咧佢唔係問你呢個位㗎，佢唔係問你原本人數，因為你啱啱設係原本人數㗎嘛。佢有機會問你嘅話，就係離開咗之後，即係嗰啲人加入咗之後嘅新嘅人數咧，即係加入咗新嘅人數咧。咁你要記得喎，要加翻9。阿 Sir 唔明啊，原本就39個人，佢而家加多9個人，咪變咗新嘅人數。咁所以有機會佢係會咁問。OK， 好，唔明，繼續睇落去下邊啦。2020年好，咁咧又嚟啦，較為是比第一條式咧就設咗男女人數分別係 x、y 啦。OK， 咁啊第一個 x 會每一次喺考我都會喺上面寫嘅，即係呢份卷係你嘅嘛，咁所以你喺上面寫會好啲嘅。OK， 女嘅人數啊，加個 percentage 啱啱講過啦 ，x 會等於呢個咁就得㗎啦，咁樣寫落去就 OK 啦。OK， 好，然後第二句。佢哋兩個嘅相差係91，咁啊永遠都係㗎啦，相差即係兩個相減啦，咁啊就係咁咯，唔好諗到咁難啊，咁啊就係咁 ，OK， 好，然後咧阿 Sir 我唔識按計數，我唔識點按啊，咁啊慢慢睇一睇咯 ，x 會等於1.28個 y 啊，因為28% 咧係0.28，咁所以1加0.28即係呢個啦。好，然後第二條式咧已經好靚㗎啦，咁啊撳計數機啦，又係0啦，即係按1。負1.28，然後0 1減1 91，咁啊撳一撳計數機，原來咧發現 x 咧就會等於416，然後咧 y 係等於327嘅 ，OK 可以嘛？咁啊所以咧男嘅人數咧，或者我哋寫所求人數咧就係咁啦，呃埋嗰一分啦，呃埋嗰一分，咁啊將第一條式塞落第二條式啦，或者你將第二條式第一條式抄一次，第二條式塞落去都得嘅，你中意咧冇乜所謂，咁啊好。
為咗方便咧，咁我將第二條式抄落嚟啦。咁啊，因為啱啱好濕落去，可以濕到嘅。OK，咁啊攞埋嗰一分啦，就係、即係 getting a linear equation in x 或者 y only 啦。OK， 好，咁啊落去咯喎。2021年咁啊男仔人數男仔擁有嘅數目係 x， 同埋女仔人數分別係 y 啦。第一句説話較為是比寫咗落嚟咧 ，x 係男仔 ，y 係呢個乘3，咁啊第一條式就係3y 啦。OK， 好，第二條式啊留意啦，呢個位置小心啊，呢個位置好，第二條式成日大家都會錯噶，考佢都係咁啊。好，現在若果男仔將廿雙俾佢，咁即係而家男仔擁有嘅數目係幾多？冇錯，男仔而家擁有嘅數目係呢個。OK， 女仔數目而家擁有幾多？冇錯，女仔嘅數目係擁有多20張。OK， 嗱呢個係新嘅男仔人數，新嘅女仔新嘅張數。好，現在佢就話喺呢個 situation 底下，佢嘅男仔女仔擁有嘅數目係男仔嘅2倍。咁我要點？冇錯，就塞翻啲新嘅男仔、新嘅女仔落去。好，較為是比 y 係等於。好，女仔而家擁有幾多張？女仔冇錯，女仔係擁有 y 加20張。OK， 男仔擁有幾多張？佢少咗20張。OK， 然後再要乘翻2倍。OK， 乘翻2倍，得唔得？咁啊唔好嗱，好多呢條題目咧，好多問題嘅。如果你唔係咁諗嘅時候，嗱呢個應該係咁啦，再乘以2。好，你哋咧有機即係好容易會出錯嘅位置係咩咧？就係呢啲，你有機會翻譯成咧例如話女仔啊嘛，女仔人數，女仔有啲人可能話加20喎，好叻啊。咁但係男仔係乘以2，你唔好唔記得，男仔係少咗20張先會等於。OK， 咁呢個係錯啦，服你。或者咧。好多同學仔都會咁啊！阿 Sir， 我識得翻譯，但係咧我寫咗咁呢個位置咧就少咗個括號啦。咁你唔係嘅話，你就會淨係乘呢一個。咁啊好多有兩個情況啊。第一個我少咗你多咗，唔記得咗。另外一個就係唔記得咗個括號。咁啊記得要有呢兩樣嘢啦。好，又係咁做嘅啫，按計數機啦。咁你唔得嘅就可以化多一步啦。化多一步就變成咁樣啦。咁可能靚啲嘅。OK， 咁啊化多步，呢個20，好，咁計數機啦，咁啊記得咯喎，咁計數機，咁啊第一條式要入咩啊？1-3 0，之後係咩啊？留意啦 ，x 二次係數係2啦，呢個係數掉過去就變咗-1啦，咁你可以呢個嘢掉過嚟嘅話咧，常數項要放一邊啊嘛，咁咪-40咯，咁啊所以答案咧，再諗一次咯喎，1-3 0，之後就係2-1，之後係-40。咦？點解計錯咗嘅？再睇一次個問題啦。如果佢女仔係3個啦，男仔係 x 啦，啱啦。咁啊，呢個係女仔嘅3倍啦。OK，然後男仔將佢少咗，男仔係咁啊。我計錯邊個位置咧？咁好，睇一睇先啊。我應該按計數機嘅時候出錯啊，-3啦，2-1，之後就係-20，之後加20。我-20，加40啊 ，sorry， 呢個應該係加40。OK， 加40。好，就係咁啦。咁好，撳多一次先，就係1-3 0，之後係2啦，-1啦，之後就係20，再加40。OK，咁咧就會變咗做。x 就等於36啦 ，y 就等於12啦。OK， 好咁啊，然後佢就話要總數啊，佢所以咧我哋要計埋一個總數啦，所以總數咧就係兩個加埋咯。好，咁就係48啦。好，記得要代埋一次嗰條式啦，即係代埋攞埋嗰一分啦。OK， 攞埋嗰一分點攞？咁啊，將呢條式放落去第2行嗰度嘅啫，咁啊就係咁啦。呢個係40嚟。OK。咁啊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將佢因為佢可以啱啱好放落去，咁你咪只係得 x 或者 y only 咯。OK， 好，最後咁啊，再睇埋幾條啦。咁啊，好嚟啦，呢條題目咧，佢就話標價係較成本係高80㗎。咁你可以好容易留意咧，就係呢兩個一定係成日出現個變數，就係標價同
成本，所以我哋咧要設嘅係標價同成本分別係 x 或者 y 元。阿 Sir 點解一定要設成本，唔可以設其他？因為咧咁樣會容易做好多㗎。好，第一條式就係咩啊？價為是比係等於啦，標價係等於成本啦，再高80蚊嘅。咁啊，第一條式係咁。OK， 好，第二條式係咩？第二條式就話，喂，如果佢將佢9折出售，而家睇下咯。如果佢將佢9折出售，好，咁佢嘅盈利百分率就係呢個啦。咦，出現盈利百分率，俾咗個數你咯，即刻寫低呢條式就係價錢啦，或者價錢先啱啊。售價會等於咩啊？成本再加盈利百分率啦，一定係用呢條式㗎，盈利百分率啦。OK。咁啊，記得呢條式就 OK 㗎啦，唔記得就做唔到㗎啦。好，成本啱啱我哋知道係 Y 啦，然後1加盈利百分率，人哋俾咗你就放翻落去咯。好，咁問題係售價係幾多錢？喂，用標價嘅9折出售，即係標價係幾多？標價咪X 咯，9折即係點啊？即係乘0.9咯，咁即係0.9個 Y 啦，0.9個 X 咯，咁咪就係咁。OK，咁啊記得呢條式啦，真係啊，成日都用廠商角度諗下呢個世界，咁樣容易啲。好，咁計數機嘅啫，咁啊自己試下按下按啦。咁咧唔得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再寫翻詳盡少少嘅，例如可能咁按落去可能會容易啲。咁其實1.3Y，咁啊好，咁計數機啊，咁就係-180，然後0.9，之後-1.3，之後就係0。好，咁計數機出嚟，第一個呢個啦 ，Y 就係100呢個。好，咁所以咧個標價咧，就係等於260蚊啦，因為你啱啱設 X 係標價嘛。好，咁又係咁啦，就係將呢一條式代落去另一條式嘅啫。好，呢條式代落去呢個位啦。好，咁所以咧我哋會得出係0.9啦，之後開括號啦，就係 Y 加翻80蚊，然後咧就係咁。或者我哋直接寫1.3Y 啦，咁可能再簡單啲。記得要攞埋呢1分啦。好，最後2條咁啊一模一樣咁做啦，又係佢哋知和就係加啦。好，然後咧佢同佢嘅積咧即係乘埋咧就係呢個咁樣係等於 Y 啦。咁問題係呢條式咧，因為中間唔係相加，你冇得撳計數機，你唯有可以嘅就係將用你嘅代入思源法啦，就係將呢個嘢代翻落去。咁我哋會得出咧。呢個嘢咧其實係等於 ，sorry 我寫好啲啊，咁啊就係 x 加翻幾多？加翻7 x 會等於咩啊？即係抄第一條式，將第二條式嘅 y 做吉落去啫。咁啊咁嘅數嘅8係等於8x 會等於呢個啦，除一除佢咁樣咁計數機。所以咧唔夠位啊，我寫喺呢度啊。所以 x 咧就係57，咁而已經計完㗎啦。OK。好，最後一條咁啊，又嚟咯，男女人數，咁即係第一句説話係咩？價為是比。好，女仔係 Y 嚟噶嘛？呢個係咩？加1加40% 咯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亦都可以直接寫呢條式噶，冇咩問題噶。好，第二條式就係呢個啦。如果個女仔離開咗24個人，即係女仔咧係 Y 啦，減24。則男仔嘅人數咧，男仔有冇改變過？冇咯，冇改變過㗎。咁啊 X 咧就會等於女乘客就係咩？女乘客就係 Y 咯，減24咯。然後再多40%，即係1加40啦。冇錯，如果咧要記得啱啱做過㗎啦，大家一定要記得有個括號啦。唔係嘅話咧就好容易中伏。好，咁所以條式就係咩咧？係 X 會等於呢個啦，一定要有括號啊，1.4就得㗎。OK。又係咁計數機嘅啫，之後好咁計數機啦。X 就係一開始就按咩啊？1.4，因為呢個係1.4嚟㗎嘛。然後係數係咩？-1，之後0啦，之後就係按唔計數機1啦，之後按計數機咧就係-1.4啦。然後呢個咧乘呢個就係-24乘以1.4咁啊。按唔計數機係35同埋49㗎。OK， 咁所以咧男人數就會等於35啦。OK， 咁啊好，又嚟啦一次啦，代入去啦，將呢條式放落去呢個位置，咁咧就可以攞到晒所有分。好，第二條式咁樣嘅啫，1.4啦，即係要將呢條個放落去，咁啊繼續減24嘅。OK，咁就係佢攞晒分。OK，就係咁啦。咁啊記得啦。
幾個步驟啦，就係 set 兩條式，唔好再用你之前嘅諗法啦。總之就係用翻我哋啱啱學過嘅嘢，就係咩咧？就係較為是比，落咗等於就係等於，左係左，右係右。咁然後我少你多啦，呢啲要記得。同埋價錢乘數量係等於總數，盈利百分率俾咗一定係用呢條式噶，咁就可以翻譯到。記得啦，中間咧一定會有呢個位置啊，就係給予只係得 x 或者 y only 嘅方程。咁啊，你隨便將第二條式塞落去，或者第一條式塞落去，咁你就好快可以攞埋呢一分。記得最尾按計數機寫埋個答案，咁就 OK 啦。好，就是這樣，加油！